刘生，听得刘生嘅电话。系系，台长，大家好，阿新马仔。系你好，你好。系你好，系啊。咁我即系而家观察嚟讲，民主党咧真系发晒物同埋乱嘅。系真系发晒。我谂而家佢嗰个即系睇到实际嗰个民意系乜嘢咧？因为我身边朋友咧有啲好多都系做小生意啦，佢哋比较保守啲嘅。咁好多都係投開民主黨好耐嘅，但係不斷咁樣食傾下偈啊，逐啲講啊，咁佢哋認清個真面目嘅話咧，已經係話一定唔會投民主黨，因為點解咧？做人正叻嗰啲嚟講咧，最真咧就俾人欺騙嘅。咁佢哋已經睇到呢樣嘢啦。咁另外嚟講咧，或者我分享一下咧，因為我有時去呢公屋嗰度買嘢啊，任何機會喺即係撞到人啊、阿婆啊，成日我都會同佢講第一樣嘢。哇！呢樣嘢咁貴嘅，一定搭口嘅佢哋係啦，跟住抱怨，跟住我第二句就話係啦，點解冇十三四蚊換雲吞麵嘅？啊，觀塘有，牛頭角位有，旺角都有，左堆乜都有，點解呢度冇嘅咁樣？啊，係啊，廿幾蚊換啊，我唔多謝領會咯咁樣，跟住再答翻出嚟咧，就係民主黨嗰時支持領會啦，同埋你講再講第二，因為我覺得民生係好多市民嚟講咧，係民生緊要嘅政治㗎。係，跟住按得嚟又話係啦，食個晏晝都三十幾蚊，乜三十幾蚊，我十蚊俾咗租喎、咁樣。多謝咁一俾咗租咧，一開始就火滾㗎。咁最後屘咪加多句啦。唉，唔知佢哋蠢定乜鬼嘢啊？點會贊成投票俾領會上次啊？多謝民主黨啊！咁我覺得嚟講咧，慢慢每一次我都把握個機會同嗰啲人講嘅話咧，真係慢慢入到路嘅。好似阿大個附近咧，李福來村好似唔係領會嘅嘛？唔係領會。我邊個鋪頭唔好講啦，我見佢貼咗民主黨有啲嗰啲嘢喺度啦，跟住佢講，唉陰公嚟嘅，真係領會。跟住嗰個老闆咧，老公婆嚟嘅，老人家嚟嘅，咁佢就話。唉，佢而家唔係加租啊！佢而家如果領會嗰啲，可能係啲朋友係做領會啦。佢直情將啲小商嗰啲舊鋪全部趕走曬，趕住啦，趕住。我覺得一趕嚟講嘅話咧，即係諗下個物價咁貴啊，35蚊一個晏晝嘅話咧，10蚊係俾咗租噶。點解會咁樣咧？就算有啲私樓啊咁嗰啲，我朋友嚟講咧話，做得唔好咪梗係上市，梗係俾出面做啦。我話唔係，對你影響喎。佢點解啊？咁樣。我好怪，四月一号嗰阵嚟讲咧，领会嘅停车场加200蚊租嘅。隔篱新岛即系隔篱嗰啲新岛城嗰啲，即刻私人车位即刻加两百。蓬即係最明顯就天水圍呢，天水圍得兩個業主咋嘛。一個就係即係長江和黃系統啦，即係李嘉誠㗎啦。一個就係呢、這個以前就房委會呢，咁咪變咗。有啲賣散咗，好似有一度賣散咗嗰度平啲㗎喎嘢。佢可以嘅停車場租金一年加三次嘅領會。即係以前呢佢未賣領會之前呢，就天水圍嘅停車場呢，即係、房委會嗰啲呢就得就一半。房委會好抵拍㗎。即係唔知800-900蚊到㗎啫，一半。好抵拍㗎真係。咁我覺得而家交換即系我觉得就好有效，亦都或者大家咁多朋友嚟讲咧，唔好怕烦，唔好怕趁屁，即系讲多啲啊！最好嚟讲咧，见亲就讲，见亲就讲，真系有用嘅民生嚟讲。大哥，我想请教你咧，地铁上市民主党嘅投票系投咩嘅？即系我抄唔到啊！地铁上市啊，最后佢哋好似唔系赞成嘅，我记得，因为佢哋唔系佢个合并啫，合并啊，因为点解咧？其实嚟讲嘅话咧。地鐵呢啲公共機構嚟講咧，上線咧，咁啊政府佢而家玩法嚟講嘅話咧，佢將個責任咧，上市公司啊，同埋嚟講咧，所有交通工具嘅價錢咧，睇地鐵炒噶嘛。如果地鐵幾多錢嘅話咧，其他交通工具一定平過去噶嘛。如果地鐵係私人運作嘅話咧，變咗佢個價錢會 mark 高咗，其他巴士嗰啲唔降得噶。呢個我哋查一查翻記錄啦，包括唔止民主黨啦，民建聯都係究竟好多謝。其實頭先阿盧生講，喂，多謝曬。盧生講嗰個係啦，領會嘅問題唔止民主黨添啊，好多政黨都要孭上責任。肯定係啊，呢個到時區議會繼續同佢抽呢樣嘢，同佢呢個嘅説，尤其是九龍東或者好多基層區域。好，我哋聽聽澳洲朋友米高嘅電話。